咦，我見到 Cherry 喎，行埋去同佢影翻張相先。喂，Cherry 你好啊，可唔可以影張相咧 ？OK， 我哋自拍一下先啊！一、二、三，嚟多張，一、二、三。哇，真係好耐冇見你咯喎！哇，真係好掛住你。喂，我想問咧，今日點解會喺 AV 展會見到你嘅？有咩搞啊你？今日咧我就因為我最新嘅專輯響就正式發售，所以我有啲歌迷嚟支持我哋同佢分享下我哋新碟。明白嗱，以我所知啦，嗱你今次出一隻發燒碟啊嘛，咁可唔可以透露少少啊？點解會有出發燒碟呢個概念嘅咧？就係因為我嘅老闆 Tommy G 佢想做認真、開心、享受嘅音樂，所以我哋一齊就做咗呢個 project。明白。如果講開發燒音樂咧，其實我哋 post 喺網絡網咧，就好多樂迷都好中意聽音樂，同埋中意聽呢啲咁嘅故事啊或者理論嗰啲嘢㗎。不如咁啊，約定我哋 post 76咧嚟一個搞個分享會啊，睇下 O 唔 OK 啊，好唔好啊？哇 ，good， 一定 OK。咁大家記住留意咯喎，再有新嘅消息咧，就會即刻通知你㗎啦。